Hello everyone. Hi. 好耐冇見。Hello。因為咧我冇戴眼鏡啦，咁所以我有啲近視，所以我有陣時會係咁控埋去睇大家講緊乜嘢，咁所以會好大個頭。Hello。今日咧呢個 live 咧係一個好開心嘅消息，去同大家宣傳同埋大家講嘅，咁就希望大家會睇一陣啦。咁突然冇錯，就係話說咧，輕輕有一個小預告，就係其實我之前都有講過啦，咁就係我哋6月16號嘅晚上，咁咧係會有一個表演嘅，係一個 live 嘅表演嚟嘅，咁就會有呢個唱歌啦嘅表演啦，咁一個 live show 嚟嘅，咁就唔知道大家得唔得閒咧？你冇開燈嗎？我有開燈啊！呢度就有盞燈，當然我都再開多盞嘅，係可以咁嘅其實。Hello，好耐冇見，有冇人會嚟啊？6月16號 ，which 我想講呢個6月16號嘅 show 咧，佢係有限人數啦，而且佢係免費嘅。佢係免費入場，同埋仲會有嘢飲添㗎。Handsome，ありがとう。Thank you， 你好捧場 ，love。係啦，好耐冇見啦，大家。而家好難得咧，有呢個機會可以同大家見面㗎，知唔知啊？所以都開心嘅。Adams 請幫我留位，得閒咪嚟，唔得閒就唔好嚟咯。喺邊區？會係喺九龍區嘅，係啦。咁佢都係一個舒服嘅環境嚟嘅。光明大廈嘅主題曲好好聽，多謝。6月16號，因為佢係佢係都有一個人數嘅限制啦。咁當然我都希望大家係睇到啦，同埋我都希望大家係塞爆個場咯。因為今次係唔需要再排嗰啲好辛苦嘅隊㗎啦，唔需要通宵㗎啦，大家。係啊，同埋亦都唔需要買飛啦，即係所以好難得㗎。我自己都覺得幾時公佈？我諗過多一排，過多幾日。多一個禮拜，因為我就見到好似暫時都仲未有宣傳喎，咁我就宣傳咗先咯。Hello 阿希 ，Adams，Hello， 都爆到咁了，不如爆埋喺邊，好驚無謂。其實真係唔需要驚無謂嘅，睇唔到都要睇㗎啦，都真啦。因為到時係真係唱 live 啦，跟住嗰個 live 就係 live band 啊，咁啊係一件開心嘅事嚟嘅，同埋都會係一個比較新穎，唔係新穎，應該係對於我嚟講係一個新嘅表演同埋挑戰啦。即係可能以往大家聽我唱歌咧，就會係 MMO 或者可能就係跳唱咁樣，咁今次就會唔同好多啦。哇，好近冇錯，清唱一下。Hello Kathy， 好耐冇見，建議 Adams 幫我哋黐膠紙。Hi， long time no see。6月16號免費嘅 live show，一定要去到。咁
社畜小鏡，加油啊！加油啊！係夜晚都會去到嘅時間嚟嘅，即係大家應該放咗工 suppose 咁啊，係咯。話說大家最近如何？我好似好耐冇開過呢個 live chat 咁啦。咁其實依家係可以同大家一齊喺度 skincare routine 一下啦，因為好耐冇吓，我皮膚好好，已拎價，係咪新 XX 個 live house？ 咩叫新 XX？sorry， 反而我唔知添。禮拜幾？禮拜一6月16號，希望到時見到大家咯。咁首先咧，我嘅 skincare 咧，我會同步。Hello Adams，Hello，Hi Polly，Hi 0705，我都買咗呢盒藍色。Yes，I'm using the blue one。社畜傷心 Why？Hi Angel，How are you？ 藍色 is very nice。咁我就用緊呢個 cotton pad 啦，非常之建議啦。如果大家係敏感皮膚，可以買綠色嗰盒啦。係咪掃顏緊？我係掃顏啊，近到連毛孔都睇到，真啊，所以唔好咁近啊。Hello， 我而家係掃顏，全掃顏。我哋 embrace 啦，有陣時。The blue one 係咪最酸嗰隻？唔係啊，最酸嗰隻係紅色啊，好似。其實好赤裸，突然之間，嘉月啊。Are you so gorgeous？ 我突然之間入咗嚟，跟住睇我喺度，搞到我有啲尷尬添。好啦，呢個係非常之好用嘅 cotton pad。跟住我哋會用到 toner。我係用 essence wash 咁大力抹翻唔緊要㗎，因為社畜去唔到。8點喎，依家我喺大阪旅行，6月16可以去到，希望報到名，到時見。我哋嘅目標係塞爆個場，好唔好？真心唔係講真，大家平時要撲飛買飛，咁辛苦搶飛，甚至乎記招要排隊，你哋都去，唔係呢一個唔嚟啊嘛？仲要成個幾鐘㗎場，都唔少嘢㗎，唔係淨係見5分鐘㗎。咁我就會用到呢個 essence water 啦。OK， 我哋 Aussie accent 翻先，我哋用到呢個 essence water。大家咧可能都會以為我係嗰啲幾點，好似係夜晚嘅8點左右。大家咧有陣時咧見到咧，好似要我賣廣告啦，咁但係其實唔係，我係真係有用。我真係 daily 都用嘅啲護膚品。I love your voice. Lifehouse 個幾鐘 Yes. Hello. Hi 阿塔。阿塔你有冇繼續 keep 住用呢一個 ？This is very nice. Love it. 因為咧我真係用過好多嘅 toner 啦，或者精華水咁樣啦。咁呢一個係我最喜愛嘅。佢最有感覺，令到我點解可以咁叻？有今次6月16號都要多謝經理人們嘅，天南海角都要睇，多謝你。下一步精華，我哋今日用呢一個微針精華，佢會有少少吉嘅，但係最鍾意佢有吉嘅感覺，因為唔吉唔痛，等於冇效。可唔可以做個 post 俾你 cap？ 咁你要俾我等多一陣先，因為我而家搽緊護膚品。但係而家睇唔到自己個樣，一陣你 cap 到好醜樣咁點算？但我都會俾你 cap 嘅，因為你 cap 咗我都唔知。同埋咧，我最近咧做咗一個同阿希啦，做咗一個訪問，一個都幾長嘅訪問。
我覺得都有幾多嘢聽，大家可以等嗰個訪問出，可以留意一下。呢個係幾多針？驚太刺激。微針同 cotton pad 可以一齊用嗎？都唔係唔得嘅，因為佢都好溫和嘅。咁同埋嗰個用完之後，咁用呢一個佢都冇咗嘅啦，嗰個，所以我都會照用佢嘅。我呢一個係300，唔怪之今日咁痛，我以為我自己搽100 W 啊，但係唔緊要，越痛先越有感。微針呢個微針我都準備買，我想講其實佢幾好用咯，真心。我支持買，我係買咗一支100，跟住一支300嘅。咁100咧就可能平時daily basis 咁用啦，咁300咧就可能1個禮拜可能用2次咁樣，咁就代替咗100，咁就間住用。咁咧跟住我就會再搽翻個精華啦。咁我今日搽嘅精華咧係呢一個 Medicube 嘅 PDRN Serum。但我呢個真係唔係咩廣告，我係前日現場聽你唱歌入坑㗎，多謝你。呢個多，我都感動。你現場聽我，遲啲都會有現場聽我唱歌嘅機會，歡迎嚟聽我嘅 live show。耶！後面啲公仔好搶眼，爆粗會俾 IG block。我冇講粗口啊！噔噔，仲有㗎。噠噠，好啊，你 cap 啦。OK， 呢個係我最中意嘅 Jellycat 兔仔。我中意 Jellycat 兔仔嘅，即係呢個係我最中意 Jellycat 兔仔嗰個意思係，即係 Jellycat 咧，我最中意就係兔仔咯。即係唔係呢隻，係我有好多隻，其他我都好中意。呢一隻係我最大隻嗰隻咯。咁我每晚就會攬住佢瞓覺。Cap 咗 Olive Young 有 sale，yes。Room tour 唔得啦，梗係我亂到爆間房。呢個 PDRN 嘅精華咧，我自己幾中意，但係咧我自己覺得好似唔係好適合啲容易出太多油嘅朋友，或者你唔中意啲好笠嘅感覺咧，就可能唔好搽太多咯。OK，cream 就之後先搽，暫時搽住咁多先。好，回歸我哋嘅話題，繼續同大家傾偈。你仲有邊隻兔仔？我仲有，最後有冇 Duffy 窗簾嗰隻嘢？有騎士送咗俾我啊，送咗一隻。仲有邊隻兔仔？仲攬住個心心㗎啦，粉紅色㗎啦，跟住呢個係白色有我個名㗎啦。同埋呢個係玫瑰金色咁樣咯 ，Champagne Gold 咯，好得意㗎佢哋。佢哋就喺嗰度同我瞓咯，好多㗎，呢個咯。係，可以買個1:1嘅公，1:1嗰啲太大個，即係如果我屋企可能有上萬尺咁，我會買一隻嘅。養兔場 ，Love Rabbit，Love Bunny，Love Bunny，Love it。我最近買咗呢個水杯，大家唔係廣告都係，即係其實大家我買咗，純粹同大家分享，我買咗個咁嘅水杯，唔知 hold 唔 hold 到咧 ，hold 唔到添。What should I do？我呢個。Nice， 你多度可以買，你仲得意，ありがとう。Bunnyちゃん，話說我最近咧好想改自己 IG 個名，大家覺得如何？我有少少想改咗佢，因為我覺得呢個名咧令到
人哋踢我嘅時候，好容易踢錯，因為佢哋唔知我有幾多條底線。但我個做人呢，其實就真係好多條底線。咁所以我就諗緊要唔要改個名咁樣咯。其實呢一個諗法都一段時間噶啦。改咩名先？我諗住改 Adams。我唔想話俾大家聽住，因為其實我想將自己嘅乳名都擺喺我個 IG 名嗰度。which 大家係唔知我嘅乳名，但係我唔知點解好似有少少想將佢擺出嚟咯。你平時係咪唔搽唇膏？唔係，你自己都記錯咗自己嘅。唔係啊，我覺得嗰次係真係誤會啊！嗰次咧係我懷疑 IG 出現咗問題，我本身真係得4條嘅咋。可能嗰次我撳咗入去之後，我唔小心撳多咗1條，跟住佢改咗。你明唔明啊？總之我依家5條底線。我個記法就係自己1月5號生日，所以我有5條底線。少少牽強，但係大家可以咁樣記。唔係，大家唔好針住我啲底線先，即係我只不過提出一下啫，我只係提出啫。OK？兜到，如果大家我喺 live 嗰度唱歌，大家會想聽咩歌 ？IG 搞錯呢一個可能性好低。唔係啊，啲人踢錯我啊，唔係 I mean 即係我撳咗入去諗住改名，跟住之後咧，我就好似喺個自己個名嗰度撳嘅時候咧，鏟嚟鏟去加嚟加去咧，可能我唔小心加多咗1條底線，咁就變咗做5條。大家唔好針住呢個問題先，而家5條咧仲先。都之前因為想知乳名，我唔想俾你知喎，但係，所以我就一路都諗緊呢個，呢個就我一路考慮嘅嗰個 point。聽知唔知我們幫失焦打下歌先。無力，好似唔係呢個 key。其實我本身係想唱開頭先㗎。無力的，好似唔係呢個 key 喎，真係死啦！阿希係點唱？等我 search 下先。其實我唔係好知道自己點樣打自己個，等下先。哦，有啦！哇！一打 Adam 即刻有失焦，好神奇呢件事。無力的指尖偷偷掀起那舊記，我就係唱唔到嘅原因就係因為我唔夠佢滄桑咯，即係唔夠。阿希經歷咗啲咩？想聽公主到時唱廣東話個下 Unholy， 想聽廣東話，我都有諗一首嘅，一首咯，我有諗咯，但我唔知道我得唔得咯，即係我如果揀嘅話，我會揀嗰一首咯，廣東話唱副歌。後悔對焦太淺，想修補昨天。下一句，人物間角色忽已有變，才想償還多點，但故事係咪但故事啊？但發現我突然之間唔記得咗添。
你把聲好有 character， 一聽就認到。啊呢個多謝你。想知邊首？遲啲話你聽。心好細，想睇你啲貓貓，但貓貓喺出面啊，貓貓唔喺入面。No， 需要大合唱嗎？冇錯。即係總之，我希望大家自己會主動唱咯。即係我唱緊嘅時候，大家就我遞咪，跟住咁你就唱。隨風的交替啊，即係嗰個感覺咯，就係。好好笑，大家有冇唱？我希望大家自己私底下有唱。心好細，我本身係想唱一首 OGD 嘅，係咪叫 OG 嘅？即係 old school 少少。但係其實咧，我係圍繞住我揀歌咧、選材咧，我係圍繞住比較 vulnerable 嘅歌咯，即係我自己揀同睇嘅時候，咁不論英文定係廣東話，我都係同埋普通話，咁我都有係啦，留意一啲比較脆弱少少嘅咁樣樣。雖然唔知會唔會唱得到啊，即係仲未 confirm 實。咁但係其中一首咧，可以少少劇透俾大家聽嘅咧，就係實招。實招 be like a must, right？ 貓貓識唱實招未？應該 OK。有冇帶你啲貓去 cast 光明大？我冇喎。其實嗰陣時，但係依家隻貓燒賣係都真係好得意嘅，同埋我啲貓應該冇咁怪，所以非燒賣莫屬。大家有冇睇光明大廈啊？其實大家要俾耐性啊，知唔知啊？即係大家有講話好似仲未到戲肉，但係你知唔知道個重點係咩？個重點就係呢一個故事嘅深度係需要層次同埋劇情去鋪排㗎。大家睇到尾就會睇到好睇㗎啦。同埋大家覺得我初次做戲覺得點？我少少尷尬，因為Gorgeous 啦，咁就係佢係選角㗎啦，咁但係我唔係㗎嘛，所以好大壓力㗎嗰陣時。想聽韓文歌，我會考慮一下。你揮手加碼，歡迎劇透。有冇同蝦餃玩？冇啊！嚇佢唔係燒賣咩？有，下集見到你 ，yes。你個頭唔好咁近我得唔得？唔得啊，因為我睇唔到啲字啊，我近視啊。我好咳。You know what I'm saying? Like I can't read. 如果唔係，我就要戴住呢個 stupid glasses 㗎啦。I can't. You know? I look like a nerd. So no， 我都緊張到賴屎。至少我睇得覺得唔尷。見到額頭立瘡咩啊？印嚟㗎，我印嚟㗎，戴眼鏡唔得㗎。戴眼鏡 be like OK， 之前都戴過，好鍾意你啲 accent。阿里嘎多唔係阿里嘎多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Like, do we need English time? Do we need English time right now? 帶一下，唔帶。Oh my god！ 嚇，邊個叫我 superstar？ 我唔係 superstar 啦，梗係。Hello。定係假如你都開 live， 我都想睇你開 live。Just speak bro， 有少好笑，唔知點解。唔係
我聽唔明英文。大丈夫です大丈夫 you know to be honest I'm not really good at English so glasses please no These glasses look so dumb like so dumb Glasses time no 咁啊呢個 live 咧搭半就會完㗎啦，好冇？嗱，大家，哎呀，我唔想再俾大家睇我發際線啦，搞到好大壓力。Now is 公主 solo time bitch not in solo no Can you save life? No, I'm not gonna save it because I look so dumb. 好，你話是 dancing time 嘅話咧，大家可以睇翻 IG live because I'm wearing pajamas, so Blackpink 場要唱，好大壓力啊！而家我買唔到 Blackpink 飛，咁點算啊？發現 backup channel 冇再 backup， 冇再 update， 我懷疑佢準備做星錄。Too late， 我 cap 晒你啲發際線圖。It's okay， 我個發際線 be like 好擔心 ，worried。話晒都26歲咧，其實都真係擔心自己嘅發際線。同埋我真係好想漂翻前個頭咯，我真係頂唔順而家呢個咁深色嘅頭髮，其實，you know， 即係嗰個，我唔知啊。買黃牛16號完咗有冇得合照？應該有。演唱會有冇得點搶？我唔可以唔搶喎，但係，好想上台表演啊！好想同佢一齊 Blackpink in your area。英國有飛過嚟睇 ，Hello， 睇落似10幾歲多啲。英國仲有好多飛 ，Really？ 話說我7月去歐洲，但我已經處理晒所有機票嘅項目啦，我應該過唔到去英國。定你報佢啲 dancer crew？ 咩事啊？我唔要做 dancer， 我係 Blackpink 啊，我係 Rose， 我係 Jennie， 我係佢咯。KCON Dream Stage 咁真 ，Hello 啊 ，Ooh wanna rock with Jennie keep your hair done nails done like Jennie， 應該係8月添啊，咁我冇辦法啦，我更加唔得啦，我返咗去香港啦，我最後竟然係兜去亞洲一轉，即係我唔係直接返香港，我去咗亞洲另一個國家度，即係我個 trip 依家會係，其實呢件事真係好黐線，即係我到時應該都會拍一個 reels 去講下自己呢一個嘅心路歷程啦，即係其實我係突然之間失驚無神就買咗一張單程嘅機票去歐洲，咁毫無準備啦，咁跟住之後就過咗去。咁I mean 嚟緊會過去，幾時再 post cover？ 我會準備㗎啦。咁跟住之後就應該會兜1-2個點之後，本身就我今日就安排機票就諗住返香港，即係睇下啲機票點樣返香港最平啦。咁我就發現咧，每過1個鐘咧就越嚟越貴，每過1個鐘咧就越嚟越貴。大家知唔知呢一個係代表 ？Excuse me。係代表咩？就係你要把握機會啊！就係你唔可以錯失嘅，拖延症 is not okay for flight tickets，you know。跟住我就見到佢越嚟越貴啦，跟住我就開始好彷徨、好驚啦。跟住我啲 friend 仲要同我講話：你去到歐洲先買啦，去到個 trip 中途先買。And I was like no，because it's gonna be
10,000 something and I'm not gonna come back you know 咁我搞唔掂啦，咁所以我咧就即刻安排即刻準備，咁最後就我覺得都比起我預計嘅 budget 咧係貴咗少少，但係都喺呢個 situation 咧，我覺得都係 affordable 嘅，咁我就會去多一個地方先再翻香港添咯，即係我會去到一個亞洲嘅地方，跟住之後喺嗰度會 stay， 跟住 stay 完之後先再翻香港咁樣。長尾飛用 VPN， 我 plan 6月中去韓國，拖到依家都仲未買，但係韓國容易買啲啊嘛，即係你去亞洲嘅地方咧，其實你容易買好多噶嘛。同埋你貴極有個譜咯，我覺得。但係歐洲咧，真係比較貴，比較難買。即係如果正常一張機票，如果我可能唔係旺季咁樣出發，同埋可能係大半年前已經去安排嘅話咧，我諗個 trip， 我諗應該可以換到機票啦，或者我諗應該6-7千內應該處理到咯。但我依家嘅狀態就係可能但我都覺得係 acceptable 嘅，因為我有換機票，咁換咗一程，咁所以我覺得係平嘅。咁加上我又再去多個地方，咁所以我覺得 so far 都合理咯。英國冇嘢玩，所以我冇去到，可能係嗰度揾到。咩叫嗰度揾到？唔 come back 可能係好事，我會翻嚟㗎。都支持歐遊，唔使嚟英國。歐洲不嬲都貴 ，yes。用 VPN， 我有用 VPN 啊，但係好似都即係唔係好用到咯，即係唔係好揾到。咁但係 anyway， 我最後安排好晒啦，所以就 perfect。I'm so excited， can't wait。有少少緊張嘅，都因為真係自己咁樣去，同埋真係人生路不熟啊！即係如果你叫我話自己去咩日本啊、韓國啊呢啲咧，咁對於我嚟講係 easy， 但係去歐洲好似真係好緊張咁樣咯。咁我哋傾多好痕添個鼻，有貓毛。咁我哋傾多大概5分鐘左右，我哋就刪咗呢個 live 啦，好嘛？叮！快啲去韓國玩啦，嘉裕！但係韓國好熱喎，而家點解唔等秋天嘅？歐洲要小心啲。Yes， 我已經睇好多攻略。點解唔同 friend 去？係有 friend 嘅，咁但係個狀態就係大家都可能係分開出發，跟住即係每一個點遇到嘅朋友都唔同咯，即係因為會 stay 嘅地方唔同，咁同行嘅其實就會變嚟變去咯，啲人想聽你講韓文，可以啊。어떤 걸로? 因為我去揾朋友仔同佢慶祝生日。So hello Billy 所以我都係自己一個人去。It's okay， 韓國係一個好安全嘅地方，所以冇問題。韓文你可以試下同我用韓文溝通，我會用韓文答你。但係如果你突然之間叫我講韓文，可能我會有啲尷尬，同埋我唔知講咩。不過你勁啲，自己歐遊唔係，我真係唔係自己一個㗎。我哋自己一個去都仲要係第一次添啊！唔係我歐遊呢單嘢咧，안녕하세요。其實個狀態係我歐遊啦，係我自己一個飛過去，但係我去到嗰邊咧，我會揾朋友嘅，即係揾一個朋友咁樣。
咁跟住之後亦都會有個朋友再飛嚟揾我，咁就變咗做多幾個人咁樣。咁跟住之後我就再同另外嗰個朋友就再飛去第二度，咁啊再去揾我另一個朋友，即係個狀態會係咁樣咯。咁只不過去到最後，我翻去亞洲嘅時候就係自己一個人，咁去到亞洲嘅嗰個地方我就係自己一個人，咁去到亞洲嗰個地方再飛翻嚟香港就係我自己一個人，所以我覺得少少緊張，因為我喺歐洲度翻去亞洲嘅時候，呢程機我要轉一次機 ，which 我其實未試過轉機，所以好緊張。帶幾多行李？我帶好少㗎咋。你咁自己一個飛過去都癲？都驚嘅其實，都驚嘅，飛成10幾個鐘。I can't，因為我覺得獨立好重要咯，好似係時候要獨立下咁。我以前都驚㗎，即係我覺得我都唔係一個獨立嘅人嚟嘅，從來都，但係好似獨立咗啲咯。到時 shopping， 到時我係唔買嘢嘅，即係我呢個 trip 其實係純粹 for 自己，可能係explore 下，睇下呢一個世界啊咁樣。所以我覺得，呢一點咧其實係家傑 inspire 嘅，即係唔知道大家有冇留意家傑咧？即係早1-2個月咧，佢去咗歐遊啦，都係咁，佢都係自己一個啦。咁跟住之後咧，佢翻到嚟嘅時候，佢都係同我傾偈嘅時候講，就係話，其實係使錢㗎咁樣，即係都冇 expect 過無端端要咁樣使錢㗎咁樣。咁跟住之後佢就話，但係因為真係喺香港度咧，好局促，即係你成個社會嘅環境都好似困住咗你咁樣。咁所以佢就話，所以佢就一支箭咁去咗歐洲玩咗一段時間咁樣。跟住佢話係覺得 inspire 咗佢好多，跟住覺得睇多咗個世界咁樣，咁所以我嗰下我就都幾好喎咁樣，咁啱，我覺得所有天時地利人和都夾住係嗰個時候去啦，咁所以我就決定好啦，咁我就買機票啦咁樣，咁同埋我唔係買嗰張機票，因為我係有儲 Asia Miles 啦，咁呢個呼籲就係大家其實一定要用信用卡啦，夠18歲嘅話，因為信用卡真係一件好美好嘅事啦，如果你用得去恰當嘅話。即係唔好大家過分使錢，但係信用卡真係好多優惠。咁跟住我就我只係攞咗我嗰啲 Asia Miles，跟住我用咗1000蚊就可以換到一張機票，單程地由香港直飛去到歐洲，1000蚊。同埋因為嗰張機票咧，其實我嗰陣時 keep 住都有 check 啦，即係睇下究竟翻去歐洲嘅時候有冇啲咩機，有冇啲咩機。咁其實7月咧基本上都 full 晒，係咁啱得咁巧有嗰一日。咁跟住我嗰下就要去啦咁樣，所以我就買咗咯，冇錯。人生體驗冇錯，到時去旅行開唔開 live？唔知道。新歌好聽，多謝大家，記住 keep 住係咁聽啊！我哋前嗰幾日咧，好似有 check 過排行榜啦，我見到好似去到30幾，which 其實對於我哋嚟講都係一件好神奇嘅事嚟㗎啦，即係無端端上到個榜嗰度。咁我而家咧都想試下睇下究竟我哋呢個KKBOX 個排行榜係如何嘅，有冇 miss 到？有冇 miss 到去幾耐 ？What does it mean？有日日聽太好了，阿里嘎多。唔係 KKBOX， 我冇 search 風雲榜 ，excuse me。Keep 住 loop，nice， 免費體驗唔係音樂情報排行榜，noise。
OK， 你都有今日。盧漢庭第一位，繼續第10位。我想問點樣睇到完整排行榜 ？OK。今日淨係聽實招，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Oh my god！ 我首歌好似跌咗出去啊！已經跌咗出去50啦。係咪呢度？咦，係咪咁樣睇啊？有裝幾個 app 聽，會唔會有可能想超 club？不知道呢，係咪第呢個先係？即時榜 OK， 睇多次，Messy。冇咗。Never mind。竟然哇，有埋韓國 K-pop、英文 pop song， 其他歌都有晒。我竟然排76啊！That's amazing。發現應該聽唔到 KKBOX。Never mind。It's okay， 都係一個好不錯嘅成績同經驗，係咪？咁啊，希望大家都繼續鍾意聽啦。咁啊，最後呼籲多一次，6月16號應該係咁。6月16號會有 live show， 希望大家到時會嚟聽。噔噔，6月16號，到時有詳盡嘅資料咧，咁都會係公佈俾大家聽啦。咁同埋大家都可以留意住我 Fans Club 嘅 account， 因為 Fans Club 咧都會 update， 咁到時大家就可以喺嗰度睇到啲資料啦。第一集播首歌嘅時候，聽到真係好好聽，最尾3集，最尾我第3集先知係你哋兩個唱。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6月16約定嚟，到時希望去到，希望見到大家。咁我都差唔多啦，你個 live， 因為已經1點，唔係未夠1點，係12點40分，所以我係時候要 me time 一下啦。我嘅 E 能量已經用盡，我嘅 I 能量係時候要出現，同埋我要叉返個 E 能量，所以到時見，拜拜。你易唔易喊？我唔易喊，我都幾難喊，係好難嘅啫。好 ，anyway， 我走啦，拜拜，下次見，拜拜，拜，さよなら。